冇飯嘅啊？你哋訂啊？大陸唔夠俾啊？要唔要啊？係嘛？你咧？要唔要啊你？買咗好多嘢嚟啊！多謝多謝。咩咧？我係惠康嘅食品，佳節人人開心。都咁香嘅？係長城牌火腿豬肉噃，呢餐包你開胃啊！媽咪夾多啲俾我食。呀，唔使炒嘅喎，唔係唔使炒㗎，唔係唔炒咧就唔使炒，唔使炒，係。眼鏡88咁多款，你想點款就點款。慶典大廈離皇崗口岸3分鐘車程，香港豪宅質素，深圳超值樓價，每尺由600幾蚊起。今個週末嚟旺角雅蘭酒店揀個靚單位啦！置業國際代理紅景灣庭苑，距皇崗口岸僅5分鐘車程，擁有無敵海景、紅樹林、私家花園3重景致。紅景灣名苑展銷會，本週6日1，尖沙咀海悅酒店。最大嘅分別就係喺內地翻工咧，佢有一個午睡嘅時間嘅，譬如就係喺12點至2點嘅時間啦，就包括埋食飯同埋俾你休息嘅。話好多嘢買，我哋行得好開心，種類有多。係啊，而家香港啲人一放假就嚟呢度㗎啦。係啊，似外國，因為我哋以前喺加拿大去過 Costco 咧，又係咁樣嘅，咁我哋覺得哇，原來呢度咁近都可以揾得翻，平多靚。